用中火燒熱大概2湯羹嘅橄欖油。呢度有幾條蒜仔，我會將白色嘅同埋綠色嘅分開。而家頭嘅呢一 part 呢，一陣我會拎佢嚟爆香嘅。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今晚想食咩餸啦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爆香緊蒜頭嘅時候，我呢度準備咗少少嘅五花肉。我就中意將佢切成厚厚地嘅薄片啦，我覺得咁樣會有咬口啲咯。我今日啲五花肉呢就好簡單，又唔需要炆，又唔需要醃佢嘅，就咁樣切好就可以擺落鑊噶啦。接住個中火嚟炒啲五花肉，將五花肉入邊嘅油脂呢炒一炒佢出嚟。五花肉煎出嚟嗰啲豬油香味真係好香啊！我想個香味更加提升，所以我會蘸多大概20ml嘅紹酒落去，咁樣仲可以將豬肉嘅腥味劈走佢添。炒到啲五花肉大概5成熟嘅時候，加入大概500ml左右嘅雞湯。然後冚蓋，保持用中火煮2分鐘，令到啲五花肉可以熟透。用1茶羹糖同埋3茶羹嘅豉油嚟幫呢個肉汁調味。將3個米粉擺落啲肉汁度。我呢個煮法呢係唔需要事先將啲米粉煮腍啦，或者係浸開咗佢啦，係唔需要嘅，直接將個乾嘅米粉擺落啲肉汁度就 OK 噶啦。呢個方法煮嘅米粉係最好味嘅，因為啲米粉可以吸收晒啲肉汁。轉翻個細火，冚蓋煮佢3分鐘。趁煮緊米粉嘅時候，我嚟切啲紅椒先。切嘅形狀大細冇乜所謂，自己中意就 OK 啦。3分鐘已經過咗去啦，而家睇到啲肉汁已經差唔多俾米粉吸收晒啦。將頭先切好咗嘅紅椒都倒埋落嚟，將米粉同紅椒稍為炒一炒勻佢。跟住我會切少少芹菜加落個米粉度，咁樣個米粉會更加爽口啲嘅。若果你係唔食芹菜嘅話呢，就唔需要加噶啦。將之前剩低嘅蒜葉切埋佢，擺埋落啲米粉度，咁樣一陣個米粉就會巧味噶啦。而家開返個大火，將芹菜蒜葉炒熟佢。好香啊！聞到我好肚餓添。唔好講咁多，嗱聲上咗碟先。睇下，咁樣煮出嚟嘅米粉呢，係唔會變成一劈咁樣噶。睇到啲米粉係條條分明，唔會黐埋一嚿。啲米粉呢，係咬落彈牙煙韌嘅。而且米粉入邊嘅全部都係肉汁，所以係超好味噶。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？咁就不妨試下煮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仲有訂閱我嘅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